想揾靚景觀又係現樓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睇下呢個戶型啦。由呢度望落去係高爾夫球練習場、別墅、山景、湖景，成個視野係好開闊嘅。無論你係中低層，都冇任何嘅遮擋。呢一套係126平方嘅4房，做到南北通。我哋先睇客廳以及係成個開放式廚房，做到雙連接，中間有個賭台。右手邊咧係有飄窗台嘅，外邊係生活陽台，成個戶型做到南北通嘅，所以咧通風效果係比較舒服嘅。我哋無論主陽台或者係我哋嘅生活露台，都冇任何嘅遮擋。4米開間嘅大客廳，入去睇下休息區，其中過翻嚟呢一個客房，大概係有12個平方。原本呢一個露台咧係連通我哋嘅客廳嘅，有6米嘅闊度，但係而家咧就設置成我哋呢一個客房嘅私密露台啦。同樣望住呢個毫無遮擋嘅靚景。而家係現樓啊，總價大概90萬起，你就可以有交收啦。但係當然唔係呢套嚇，單價11200。右手邊咧仲有個書房，大概係6到7個平方啦。過翻嚟入邊係公共嘅洗手間，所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。嚟翻第3個客房，呢一面飄窗台朝北面，望翻落去嘅係小區嘅別墅群體啦，帶會所以及係游泳池嘅，成個樓盤交標都係比較高嘅。主人房帶獨立嘅洗手間啦，過嚟佢嘅一個休息區域，我最中意呢個 L 字形嘅飄窗台嘅，因為喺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望到呢個無遮擋嘅景觀。呢個樓盤嘅優點就係品質相當高，而且咧4重景觀，毫無遮擋，每一個露台都可以睇到高爾夫球、湖景、山景以及係日落，所以品質係比較高嘅。大概用時30零分鐘咧，可以去到拱北關口嘅。呢度係中山嘅三鄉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啦，拜拜。